哇，咁犀利嘅你，呃到咁多 coupon。着數嘅嘢啊，梗係自己爭取啦。你諗下，我哋新屋裝修咁多嘢買，要使好多錢啊！呢度幫你慳翻幾千蚊啦。好啊，新屋裝修完咧，成陣裝修尾，屋企仲有咁多小朋友添，都唔知對佢哋有冇影響嘅。睇下有啲咩買幫到佢哋啦。交俾我咧。好啊，咁我哋咪照板煮碗咁買啊。梗係啦，拗得幾多得幾多啊！歡迎光臨，需要啲咩可以介紹翻喎？我哋屋企啱啱咧裝修完，勁大陣味咯，跟住覺得真係好臭啊！但係想睇下點樣搞咯。會唔會係甲醛作怪啊？依家好多嘅裝修建材上個地板啊都有甲醛嘅喎，對我哋嘅呼吸系統都好有害㗎。唔怪之次次上新屋啊，眼又痕，喉嚨又唔舒服啦。不如試下用大金嘅空氣潔淨機啊！呢部係 MC30，係大金嘅新型號嚟㗎，佢配備咗大金獨家研發嘅閃流放電技術。可以透過高速電子嚟分解有害物質。新裝修完嘅空氣污染物，尤其甲醛呢類型嘅大腦咧，MC30都可以分解到㗎。我諗我哋考慮下先啦，因為甲醛又睇唔到嘅，都唔知有冇用。喂，睇下呢度話咧，除咗甲醛咧，仲可以去臭味喎。你咪話隔離屋有食煙又養小動物，搞到成間屋都係嘅。細細部一部搞掂晒，都幾方便喎。咦，原來兩位屋企都有咁嚴重嘅異味問題㗎，咁就啱啦。咁呢部 MC30除咗有去除致敏原同埋異味嘅功能咧，發毛嘅異味啦、寵物異味同埋煙味等等咧，佢仲可以。哇，會唔會吹大咗啊？咁我鼻敏感咧，O 唔 OK 咧？咁而家 Covid 咁勁啦，咁又搞唔搞得掂啊？離晒譜啊，真係。係咯，我屋企有幾個小朋友㗎喎，佢用唔用得㗎？其實閃流放電技術咧，全部都係透過日本公共機關嘅測試嘅，咁就好可靠㗎。咁仲有就係屋企有小朋友都。你咿咿我我喺度講咩啊？即係聽唔明你講咩咯？你識唔識㗎？即係你係咪騙子嚟咧？喂，唔好當我哋係無知婦孺喎。其實佢係指呢部機嘅效能有通過日本公共機構測試認證，絕對唔係我哋亂咁講㗎。空氣入面無論係體積比較大嘅有害化學物質，包括甲醛啦、臭味粒子之類，定係霉菌、蟎蟲等等嘅致敏原，甚至乎係病毒同埋細菌，即使係新型冠狀病毒，閃流放電技術都一樣處理到，所以有 BB 仔、小朋友嘅屋企都啱用㗎。Anyways 啦，你講到部機咁勁啦，你估我唔知咩？呢啲嘢啊貴係貴在係啲濾網啊嘛，講緊一頭半個月啊又要再換濾網，咁然後最終啊肯定買濾網仲貴過部機。嗱，咁而家有冇嘢送先？嗱，你送翻10個8個嚟俾我，咁我考慮下咯。係咯，唔送翻20個嚟啊，都唔抵啦。我哋個濾網就係跟機㗎咋。一個唔夠啊，叫我送多幾個。係咯，起碼送翻2、3個先抵啊。我諗你哋唔需要10個8個濾網咁多啦。嗱，因為一般嘅空氣潔淨機點解要換濾網呢？因為個濾網捕捉到嘅有害物質冇被分解到，咁用下個濾網飽和咗啦，就自然要換個新㗎啦。但係大金嘅空氣潔淨機就唔同啦，因為佢捕捉到嘅有害物質會被閃流放電技術分解咗，咁所以喺一般嘅家用情況底下，一個濾網可以用到10年都唔使換㗎。而且大金空氣潔淨機係用靜電嘅 HEPA 濾網嘅，有靜電就更加有效咁捕捉到灰塵啦，冇咁容易造成阻塞，淨化嘅效率都高啲㗎。但係呢部機咁細部，有用嘅有限啊。係咯，擺新屋度可能唔夠力喎，擺喺廳度用一陣又要搬去房，房用一陣又要搬去第二度。搬嚟搬去咁麻煩，除非有着數啦。如果唔係，我哋唔會買嘅。你冇睇佢細部啊，其實佢可以對應大約240尺嘅空間㗎。佢嘅濾網仲採用咗垂直排列設計，所以係比一般嘅空氣潔淨機更加慳位，特別啱香港狹小嘅環境用。佢呢個型號仲喺日本攞咗個設計獎添。唉，聽嚟佢哋就呢套喎。但係而家買咧好貴啊，一係等佢減價先啦。小姐，早買早享受啊！如果仲係覺得 MC30太細部嘅話咧，呢個型號仲有其他幾款產品對應嘅空間更大，功能更多㗎。一係我再同你介紹下。喂，聽講咧，你哋員工買咧有員工價喎，幾多折啫？